大家好，大家好。頭先咧出咗個預告，咁今日就直播啦。之後將呢條 link 會擺 YouTube 嘅，所以大家重溫嘅朋友，或者喺 YouTube 再重溫我呢個視頻嘅朋友咧，同你哋咧 say 個 hello，或者喺 YouTube 嘅朋友咧都俾個 like 我啦。咁你哋未咧記住 follow 我嘅 YouTube，因為呢個直播咧，大家記住只係喺 Facebook 維持30日之後就冇噶啦。咁大家咧去 YouTube like and follow 撳埋鐘仔，都係數媽媽美麗日記啦 Veggie Mum Diary。咁啊多謝大家一路支持先。咁我今日做咩咧？就頭先 post 出嚟啦，紅椒啊，燈籠椒，紅色嗰隻 bell pepper。咁因為我真係頭先買翻嚟咧，因為點解咧？要焗啊！咁我預先咧就焗咗先嘅。咁啊等一陣啦，大家入嚟啦，等少少好冇？俾多1分鐘，大家朋友入嚟，咁樣可以多少少朋友嚟入嚟睇啦，咁樣3點半咧，而家香港時間咧下晝，咁大家都要翻工，我知道嘅。咁好多家庭主婦咧又未去買餸嘅話咧，咁就歡迎大家入嚟啦，同我一齊去煮。嗱，今日咧唔使開火啊！呢個你要記住喎，大家淨係我用咩咧？就係用焗爐同埋一個 blender 啫。就係一個 blender 係啦 ，blend 咗個 sauce 咁就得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你哋一路入緊嚟啦，見到啦，邊個入咗嚟同我 say 個 hello 先好嘛？同我 say 個 hi 咁樣啊，或者個 emoji 啦，或者個心心啦，俾個心心我啦，係啊。因為咧上一次直播咧主 OK 應該咧就喺澳洲嗰陣時嘅黑咗，O 唔 OK 啊？個光 O 唔 OK 啊？Hello Cherry 你好啊，見到啦。Agnes 啲光得唔得？我見佢突然間唔知點解暗咗少少。哦 OK 啊 OK 啊，都可以都可以。Hello 好嗱，咁樣咧即係我呢一個菜式喺澳洲我就做過，喺香港都做過。咁一個非常之容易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屋企咧最緊要有焗爐啦。即係我覺得喺而家呢個年代咧，好多啲後生仔女咧都會有焗爐㗎。咁當然啦，喺呢個熒幕上嘅你咧，就即係可能都係媽咪啦，係咪？咁就唔知點都好啦，你可以喺 air fry， 即係喺一個air fry 係咩？光唔係光波爐啊，即係 air fry 啦。總之就做都得嘅，好冇？係啦，係氣炸鍋，係啦，氣炸鍋得嘅，夠光好啦。嗱，咁我頭先講過啦，今日嘅食材咧就淨係呢個燈籠椒紅色嘅。咁呢個 sauce 咧甜椒醬咧，其實係喺呢個意大利或者西班牙嗰邊啦，歐洲嗰邊咧叫做rose coast sauce 叫做係啦，就係一個用 bell pepper 做嘅。咁我因為咧你將佢咧，我而家攞咗出嚟先，因為我已經焗好，我一定要焗完，因為我唔可以等佢焗成半個鐘，或者我焗咗20分鐘嚇。睇下你哋嗰個 Hello 阿 Ling 我都諗緊你入唔入嚟睇啦 Ling。OK， 咁我喺焗爐入邊咧，我已經焗咗20分鐘，我而家攞出嚟先，好冇？應該睇下先。頭先嗰塊布咧，你咪我係要嚟攞焗爐喎。嚇 ？OK， 我喺個焗爐度攞出嚟先嚇。OK， 其實可以咧焗耐少少，我覺得。不過咧時間關係啊嘛。咁就可以焗到咧，嗰啲 bell pepper 面咧少少窿都得嘅。咁就都腍啦，其實都腍啦。咁摸下先，有啲腍啦。咁你焗佢嗱，我20分鐘我都覺得佢未滿意，咁可以焗佢半個鐘頭嘅，好嗎？即係時間關係我都講啦，咁焗咗先。咁點樣咧？我就落咗啲橄欖油啊，即係落啲橄欖油落去，咁樣捽勻佢啦。咁啲紅燈籠椒咧，你可以落少少鹽，不過我冇落，因為一陣調味先，而家仲熱嘅嚇。咁亦都係啦，個椰菜花咧
咁你可以切一片片嘅，即係成個咧切一片片嘅。咁呢度你可以做椰菜花扒啦，即係嗰個叫椰菜花，我冇講錯啦，係啦 cauliflower 係啦，件衫好靚啊，上咗鏡係好似好靚啦，好平嘅啫呢啲，小心啲整污咗。OK，因為咧今日唔使炒嘢啊，我完全係焗完咧，跟住 blend 咗佢，跟住搞掂。因為點解咧？椰菜花咧我都係焗埋㗎。擺埋入去一齊焗，咁呢個焗20分鐘。咁但係我覺得個 bell pepper 咧，可以焗耐啲，即係你哋焗半個鐘都得嘅，焗到佢少少焦香咧都可以，好嗎？我喺澳洲做嗰個咧就焗耐啲嘅，係時間夠啊嘛。因為我頭先好快咁喺樓下買咗啲食材啦，咁椰菜花又係啦，但係椰菜花 OK 嘅，20分鐘已經夠㗎啦，除非你切到好厚咯，好嘛？除非你切到好厚。咁咧仲有咩咧？咁我落少少，我用啲我喺澳洲買咗啲 smoked almond 啊，杏仁。咁呢個有啲煙燻味嘅杏仁，或者你唔冇煙燻味都得嘅。不過呢隻有煙燻味嘅，即係幾好食啊！杏仁咁啊，少少調味啦。茄膏啊，我喺係咯，頭先買咗1支嘅茄膏，咁你哋落啲茄膏，咁啊落少少香草咯，即係有啲香香草落少少都得㗎。咁你又中意oregano 啊，或者呢個意大利香草咯，雜草都得㗎，好嗎 ？Hello， 邊個喺度？邊個睇緊？我食個 hi 先啦。大家記住啊，我直播咧，如果你哋多互動咧，即係多留言啦、多問題啦，咁咧我直播嗰個視頻咧先至會發俾你哋嘅，即係你哋先至多容易睇到嘅。如果你哋淨係睇唔發表任何嘅嘢咧，咁咧你哋我日後嘅直播咧未必係成日都派到俾你哋睇嘅，因為而家 Facebook 真係派得個好少嘅 percent 係咪啊？咁當然咧，你哋可以去翻 YouTube 嗰度重溫嘅。OK， 嗱焗完啊嘛，我頭先講焗完啦。OK， 咁咧就用 blender， 咁我呢度有個迷你，哎呀，未開始嘛。好，揭開佢，咁咧呢個甜椒落咗去落先啦。咁我或者睇下啦，呢度我買咗3個，其實真唔使用咁多嘅。不過咧，我諗住焗多少少，可以用多少少 sauce 都得嘅。椒好多啊，好。咁即係話其實都2個都夠。拿多少少 ，OK。唔該，可唔可以幫我開啊？唔該。好啦，嗱，呢個紅椒啦，擺咗落去啦。咁啊，跟住幫我開，俾張我。因為頭先我明明見到有個 kitchen tower 喺度，唔見咗嘅。買咗送未啊？你哋？多謝你哋啊！希望你哋將我呢個直播咧分享出去啦 ，share 出去啦，等多啲人學下煮下素食啦。素食基本上其實就好好味嘅嚇。OK 啦，落埋嗰個杏仁，呢度係甜椒嚟嘅啫。咁咧跟住就係跟住就落呢個，你可以買一罐嗰啲番茄膏嘅番茄膏啦嚇。呢個 tomato puree， 咁啊落少少。茄膏，好啦，我又貪心擺咗咁多，唔緊要啦。橄欖油可以落多少少啦，如果唔係佢打唔起啦。咁啊，跟住可以落，如果你哋有我嗰隻無敵嘅海藻蔬菜粉，可以落啲，咁啊鮮味啲嘅，冇都唔緊要，落鹽都得嘅嚇。我落少少，我發覺就好味嘅。咁啊落少少鹽啦，落啲糖啦，落少少不如落少少檸檬汁先，切咗個檸檬。哎呀，呢個檸檬唔得喎，爛喎，唔得，買咗個爛檸檬喎，咁算啦，唔落啦。你哋可以落㗎，學少少檸檬汁啊，我得1個喺度，好似1個爛咗。OK， 咁啊落少少糖，係啦，我呢個生酮糖嚟嘅。
嚇乜嘢啊？唔使買啦，算啦。你哋自己可以加檸檬汁，不過唔好加咁多，因為我唔你中意酸可以嘅，但係我唔中意太酸咯。雪櫃有冇咧嚇？等我望下雪櫃先。雪櫃冇喎，冇啊，唔緊要啦，唔緊要。OK，咁我落少少水啦，落少少水，睇打唔打到先睇到。記唔記得食材啊？寫低佢啊 ，send 翻俾我好嗎？係啦，開始打啦，睇唔睇到？近啲。就係咁打完就得噶咯喎。佢主要咧將嗰個杏仁啊，同埋紅椒啦，連埋嗰個調味啦，打埋一齊。咁大家最好打勻少少咯，即係打去爛啲嚇。有位咧，我就想落多少少紅椒落去，再打下，因為可以打多少少嘛，唔會貪心得滯。呢度3個燈籠椒 bell pepper。擺落焗爐焗佢半個鐘，好嘛？我焗咗20分鐘，我覺得未夠，咁你哋可以焗半個鐘。因為有果仁啊，所以我要打去勻啲 smooth 啲，好冇？頭先好大雨啊！不過應該又打唔醒呢個風。OK， 差唔多，好，搞掂。睇下先，好啦，我試下味先啦，不如好冇？試下味先啦。啊，阿玲，俾你估中，我次次試味咧都係咁嘅，就滴咗落個心度咯。唉，阿素巴話我食出咩都係咁啦，咩整到咧污糟邋遢咁樣咯。翻去即刻洗，好冇？即刻洗，笑死！喂，我覺得 OK， 或者加多少少鹽啦。如果真係你叫我加多少少鹽，可以鹹少少。因為點解咧？我中意去碟下啲麵包，同埋我想加多少少橄欖油啊，香啲啊！加多少少先，好。所以你哋咧做呢啲咧就大圍裙咯，我又懶啦，係咪？暈低啊嘛！我食雪糕又係咁啦，總之都習慣咗啦。靚唔得幾耐嘅係咪？唔好讚啊，所以唔好讚啊，真係。得㗎啦，因為頭先都係落咗啲油啊。OK， 搞掂啊應該。OK， 搞掂。咁咧你可以筆落因為頭先焗咗㗎啦嘛，呢個椰菜花。咁我買咗個細嘅啫，因為我2個人食啦。如果你哋譬如有陣時，我覺得呢個咧，你哋如果做西式嘢啊咁樣，一間或者做，今日我哋都未食 lunch 啊，或者煮個 pasta 點樣，即係可以拌呢個啦。咁我上次因為我請個朋友食飯啦，咁同埋有啲朋友嚟，咁我就做啲西式嘢啦，都係有啲 pasta 啊咁樣，我都要小心啲。好。
咁呢個咧就可以畢落個碟度啦。咁當然你哋可以排啲椰菜花之後咧淋上去得嘅，不過咧懶係整色整水咧係要咁樣，好似擺下盤咁樣咯。睇咪到 ？OK。因為如果你做呢個菜咧，你哋可以買定啲麵包啦，因為要嚟dipping其實好好食嘅。OK， 咁樣撥開佢啦，撥開佢，打圓圈咁撥開佢，跟住咧就將啲椰菜花擺喺面就得噶啦。你預備咩喎？好啦，咁咧我頭先焗咗啲椰菜花啦，咁可以擺上去啦，嗱靚咁樣啦，嗱靚咁啊，有兩隻，咁不如擺兩隻先，係咯，擺兩隻，咁可以加少少咁你中意再做多一個 sauce 淋喺面得，但係我覺得夠味咯，又冇。我上一次喺澳洲就有做多個用檸檬汁做嘅 sauce 淋喺面嘅，咁可以淋啲 parsley 啦咁樣，咁都好靚其實。見唔見到？啲顏色係好靚啊！影張相先，見到？睇下先，係好靚啊，係嘛？嗱，呢個 sauce 咧係好好食嘅，其實好好食嘅，好香啦。同埋你如果有啲香料咧，你中意加少少 masala 你知唔知邊隻 masala？做影印度啲 herbs 咧，你中意嗰隻味，你可以加少少嘅。咁咧我就中意去食麵包咁樣啦。咁我買咗一個法包啦，喺附近咧切開，即係你可以拌個法包食咯。如果你請客咧。即係你擺喺側邊都得啦。咁呢個係好好味嘅，即係要嚟dipping，即係你要嚟咁樣點個醬咧，咁樣嚟食。好味啊！嗰日咧，我請朋友食飯。佢哋dip到係冇晒嗰啲 sauce， 係冇晒嘅，好好食。咁咧，椰菜花又係啦，椰菜花可以我頭先有啲碎喎嚇，椰菜花咧亦都係。咁呢個你可以做個椰菜花扒啦，一個 cauliflower stick 咯。咁樣做主菜都可以，椰菜花。好味！我就咁焗嘅咋，有一番。嗱，你可以擺喺側邊啦，擺埋喺側邊，咁樣，咁係咪好靚咧？咁哋快啲做下，試下呢個咧，好容易做，即係話你只要有焗爐，有個 blender， 打咗一個 sauce， 打晒佢。咁入邊頭先講咗啦，我落咗橄欖油啦，我少少我海藻蔬菜粉就鮮味啲嘅。如果你冇唔緊要，你可以落鹽啦，落少少糖啦，同埋落啲香草。咁你中意食啲中東味咧，就落啲 masala sauce 或者一啲孜然啊，少少好啦，冇咁多嚇。我就落個意大利香草啦，落咗少少 mix 咁樣啦。咁就 OK， 落啲鹽，咁佢嗰個鹹度你自己調啦。有啲人中意食鹹啲，咁落鹹啲咯咁樣。但係好好味嘅，好正嘅。我間同阿掃把食噶啦，好嗎？咁呢個其實好快做好咯喎，真係好快噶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要保持住嗰個 sauce 係同埋係少少熱熱地咧，咁你 keep 住喺焗爐度，到你真係食得嗰陣時先攞出嚟一鋪上去就得噶啦。咁就可以保持住個溫度咯，好冇？OK， 咁快啲，大家試下做啦，好好食㗎。咁大家記住咧，like 翻我嗰個YouTube channel 都係數媽媽美麗日記嘅，因為咧呢個直播30日之後就冇咗噶啦，會自動刪除咗啦 Facebook。咁喺YouTube 裏邊你哋可以重溫翻㗎喎，好嗎？
大家記住撳埋個鐘仔喎喺 YouTube。OK，拜拜。好否腰果可以啊，果仁你冇所謂㗎嚇，我用杏仁啫嘛，可以㗎。有咩問題你照喺個留言嗰度打啦，我會答你哋嘅。拜拜。